我哋係煎釀三寶。好，今日我哋開心咧，我哋就退休人士，我哋就嚟行山。咁啊，我隔離右手邊嗰個咧就係阿 Thomas， 啊左邊嗰個就 Patrick， 係。咁我哋咧就退咗休咧，就講真句又唔想有肚腩，咁我哋啊真係都得閒就出嚟去個大自然嗰度去享受下，又可以鍛鍊下個身體。係。